鬆一鬆咧，咁咧就開始得㗎啦。係咪睇幾多塊？見過嗱，呢度一塊咪呢度呢個1、2、3、4、5呢個5連3。嗱，呢度咪5連3啦，1、2、3、4、5咪5連3咯。嗱，而家開始咧，佢應該開始掘到啲花旗參出嚟㗎啦。係啦，慢慢嚟，係啦。所以咧，佢而家好小心嘅。先喺側邊掘先。係咪呢支啊？啊，呢支都係嘅，不過呢啲咁幼嘅。嗱，佢話咧，跟落去嗰時發覺撞到啲硬嘅嘢，即係石頭。石頭即係代表咗啲乜嘢？花旗參冇辦法向嗰一個方向生，咁你就向其他方向嗰度啦，開始掘啦。係啦，佢而家開始掘啦，而家開始鬆啦，慢慢揾啦，揾下啲花旗參嗰個方向。係啦，開始掘啦。係啦。見到啦喎。係啊，嗱，位花旗參咧，如果咧無啦啦咧俾個鏟掌掘到，即係咁樣壓斷咗隻腳嘅話，哇！呢支有啲爛㗎。呢個係你要慢慢嚟，所以你見到佢啦，啲花旗嗱呢支。呢個5連參啊？係啦，你見唔到佢一層一層咁落去嘅。 5連參呢度有2棵參嚟嘅呢度。係啦，佢而家你見唔見到？點樣睇到係2棵啊？嗱，呢度1棵2棵。總之咧，掘嗰陣時咧要細聲啲，千祈唔好咧聽啲咁粗魯，要小心啲。如果唔係聽到叭叭聲嗰陣時，咁啊大鑊啦，啲花旗參。嗰陣時要細聲啲啊，唔好嘈住啲心啊！佢最緊要嘅目的係咩啊？將啲泥土翻鬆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太硬咧，一日吉落去嗰陣時咧，唔小心咧咁啊係啦，嗱，吉到出嚟啦，就係咁樣嘅。點解佢跟住幾多年？好呀，幾年？幾年嘅？1年。3年。係。點樣？